Hello， 大家好，我係行宇治呢球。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新區嘅最大平層單位。可以講，除咗新區之外啦，包括端州咧都冇咁大嘅單位啦。咁呢個咧就係華僑城嘅燕湖半廈成層專梯專火嘅兩梯一戶啊！大家睇到電梯出嚟咧，成層都係自己嘅一個私人空間啦。包括呢邊咧都係嘅。啊，咁後邊呢邊嘅門口咧就係工人姐姐出嚟一個後門啦。然之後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正門啦，啊，成個走廊嘅空間咧都係自己嘅位置啦，其他人咧係唔會上嚟嘅。呢個位置咧擺張乒乓球台都可以噶啦。啊，入翻嚟呢邊咧就可以睇到佢內籠嘅間隔。咁佢原本嘅間隔咧可以講就比較麻麻地啦，但係好多業主咧選擇買咗呢個單位咧，基本上都係將可以打拆嘅全部打晒。咁可以打拆嘅地方喺邊度咧？包括大家見到而家前邊嘅呢幅牆啦。咁發展商咧就設計咗一個係入戶嘅一個玄關位喺度啦。咁正常呢個位置咧，好多業主直接打通晒嘅，顯示出成個大廳嘅一個空間。一入嚟咧就可以望到好通透嘅景觀。啊，咁鏡頭跟住過嚟咧，就一入嚟可以直接望到呢套單位最大嘅特色係咩咧？除咗大之外咧，仲有佢個 view。啊，個 view 咧可以講係望晒成個呢個豔陽湖以及係西江景嘅。啊，景觀係非常唔錯㗎，上到嚟俾大家睇一睇呢個無敵嘅 IMAX 視野。啊，早排咧拍一條片咧，就喺呢個豔陽湖下邊踩單車㗎啦。咁呢度咧呢個樓盤都係距離呢個豔陽湖最近嘅一個樓盤啦。啊，咁望到嘅成個豔陽湖之外咧，仲有包括呢個西江景，都係望到好清晰嘅。個合口咧正對住嘅係呢間屋嘅。咁個露台咧係大到可以踩單車嘅，大家睇一睇。啊，攝影師行到最盡頭，咁我嚟到呢個位置咧，其實仲未盡嗱，連呢邊咧仲有位置嘅。啊，成個空間咧係非常通透嘅。可以講大平層咧，佢獨有嘅特色就係咁嚟上到嚟咧，感覺成個廳係非常開闊啦。啊，成個陽台一個 L 型嘅，超級大。啊，咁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係咁寫意嘅。一年四季都有唔同嘅景色可以望到。啊，包括晴天啦、落雨天啦，都係唔同嘅一個景象嚟嘅。望出去嘅感覺咧係非常靚。喺日頭咧，我哋望嘅好多都係一啲綠植嘅景觀啦。咁夜晚咧都可以望到豔陽湖嘅一個燈光景啦。包括右手邊嘅摩天輪嗰個夜晚嘅燈光咧，都可以望到好清晰嘅。OK， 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廳啦。啊，咁現時咧其實未打通之前咧，大家會睇到成個廳好似個感覺咧就唔係好似大平層。咁佢呢棟牆後邊咧係可以打通嘅。如果打通咗之後咧，呢度直接係一個超級大嘅一個大廳嚟嘅。啊，成個空間咧係非常通透嘅，以及咧佢嘅採光面非常多啦。除咗啱先見到嘅露台嘅呢個 L 型嘅一個趟門之外啦，嚇咁呢邊咧佢都有自己嘅一個明窗喺度嘅。啊！如果打通埋嗰邊咧，嗰邊嘅採光透埋入嚟咧，成個廳都會更加通透嘅。嗱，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OK， 咁嚟翻呢邊啦，俾大家睇一睇可以打通嗰一面嘅地方啦。咁原本發展商設計咧，入門呢度玄關位啦，左邊係廳，右邊咧就係主人房。呢度咧係一個衞生間。啊，咁然之後呢度咧設計咗係衣帽間嘅，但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打通嘅，連通埋我哋啱先去露台嗰個客廳嘅位置。啊，咁呢入邊咧仲有一個超級大嘅一個淋浴間嘅位置。啊，嚟翻呢邊咧就係原本發展商設計嘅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呢度打通咗之後咧，成個位置就通透晒啦，可以望埋我哋個客廳。咁咧成個視野就非常通透。啊，咁包括呢邊咧都係一個 L 型嘅一個兩邊都有明窗啦。啊，望出咧都係望住我哋一個豔陽湖嘅。嗱，景觀咧就冇得輸噶啦。OK， 跟住鏡頭咧，跟住我過嚟去睇一睇另外嘅一個休息區嘅位置啦。嗱，間屋比較大，入嚟行咧都要行好耐。啊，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呢度一條連廊落去啦，都係房間。啊，咁大家如果唔中意間隔咧，都係可以打嘅。啊，你哋睇翻我哋房間嘅景觀先啦嚇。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呢個景觀咧直接係對住我哋露台一樣嘅，望住呢個羚羊合口嘅。包括係一個西江景。啊，咁呢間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啊，仲帶咗一個細嘅衣帽間啦，包括係一個淋浴間嘅。啊，呢啲牆全部都係打嘅，全部都係砌磚嘅。然之後嚟翻呢邊就分佈其他嘅房啦。咁其中嘅呢間房咧係一個特色房嚟嘅，呢間咧係一個工人房。啊，一個長廊，然之後咧係連通埋我哋一個後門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先後門出嚟公區嘅位置啦。啊，
呢個係後門嘅一個門口啦。然之後嚟翻呢邊咧，工人房仲附帶咗自己一個衞生間，以及係一個細陽台嘅。工人房咧望出去個 view 咧都係好開揚嘅，雖然就望唔到江景啊、湖景啊，但係望出去咧都係好開揚一個景觀。然之後嚟翻呢邊咧就係其他幾間房間嘅分佈啦。咁有好多業主咧就覺得想要多啲房嘅情況下咧，就唔需要去改翻啲間隔。如果係想要更加通透咧，可以將啲房咧連通埋做大間啲嘅。咁呢間咧就第二間嘅一個客房啦。呢個客房咧同啱先嗰間係一樣嘅，都係自帶一個套間嚟嘅。都有衣帽間啦，包括係仲有一個衞生間嘅位置。咁望出去個 view 咧都係一個無敵景觀嚇，望住湖景，包括係一個羚羊合景嘅。咁樓下咧呢邊都同大家講下，咁以後咧我哋今次介紹呢個單位啦，係唔會有景觀唔會有咩變化啦，因為樓下嘅建築啦都係得3層嘅啫，所以呢個位置咧望出去係一個永久景觀嚟嘅，望出去景觀咧只會越望越靚。咁然之後嚟翻呢間咧就係一個單獨嘅一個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就相對景觀嚟講就會爭少少啦，佢望到前邊我哋一個2座嘅樓嘅，咁中間咧都可以望到少少水間嘅景。嚟翻最後呢間房啦，咁好多業主咧都會選擇用最後嘅呢個位置啦嚟做翻自己一個主人大套房主人間嘅大套房。咁原本佢間隔咧呢邊就預留咗一個好大嘅一個淋浴間啦，即係擺浴缸都得㗎啦呢個空間。咁出邊嘅個視野咧都係望翻水街方向嘅。然之後嚟翻呢邊房間嘅位置啦。房間咧方方正正，全部咧都係一個大玻璃嘅一個設計啦。咁左手邊咧就會望到嘅隔離11座啦，以及係一個2座嘅。但係正面咧望出去個景咧就係望正翻同露台一樣嘅景觀，都係望到呢個成個豔陽湖啦，包括係西江嘅，成個視野咧都係好通透嘅。咁包括咧如果係落雨天嘅時候咧，都別有一番滋味嘅，喺嗰邊咧睇住啲雨飄過嚟，都好過癮。OK， 咁今期咧介紹嘅呢套咧就係365平方啦，成個肇慶咧基本上最大單位嘅啦。咁大家如果係有興趣咧，想了解呢啲大平層嘅，歡迎嚟現場去睇一睇啦。咁講緊而家放售嘅價錢咧，都係講緊398萬。大家如果對大平層有興趣嘅，不妨留意下呢度，因為畢竟咧呢啲大平層嘅產品啦，端州、保利雲禧咧200幾方賣緊都係大幾百萬嘅。咁呢度咧講緊都係398萬，咁成個空間咧會更加大。咁大家咧就睇翻點選擇啦。OK， 如果有興趣咧，記得私信我哋，我哋下期再見，拜拜。